個運動護送咧嚟我哋中心嗰度做簡介，咁我參加咗啦，聽咗佢哋咧可以幫到啲有需要嘅人做下運動，我就覺得幾有意思，所以就參加咗啦。婆婆咧，佢本身咧佢就中咗風嘅，有一隻腳咧就係冇力行嘅。好彩佢咧即上半身咧都有啲力，下半隻腳就冇咩力。每次嚟咧，阿婆婆都好開心㗎，因為佢知道我哋係可以幫得到佢啊嘛。咁嚟到佢就好聽話，好樂意去做。如果有時啲動作較為辛苦嘅咧，咁我哋同佢傾兩句閒偈咧，咁等佢放鬆下咧，佢又繼續做嘅啦。因為我哋傾偈之中咧，我哋都有解釋俾佢聽咧，嗰啲運動對佢有咩好處啦，有咩幫助啦，所以佢都好用心咁做。通常都係啲伸展運動啦、拉筋運動啦，咁就等佢咧增加佢嗰個肌肉嘅力量啦，就增加佢嘅活動能力。教練咧教佢做咗一輪運動啦，咁佢都跟住我哋做咗一輪之後咧，就覺得佢嗰啲腳係有力咗嘅。好多我哋叫佢做嘅動作咧，佢都可以做到。初佢係擔唔起嘅，隻腳要拖住行咁樣。而家咧佢隻腳就有力啲，可以擔起隻腳嚟行，好明顯睇到佢係有進步。如果嚟緊我都有興趣繼續參加嘅，因為我覺得幫到咧有需要嘅人咧，呢份工好有意義。